嗱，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acre 咧就係43560個 square feet，一個 acre 咧即係一畝啦。咁咧我哋只要記得嗱 township 同 township 咧一個 section 咧就係640個 acre， 一個 section 係屬於細㗎，即係1米乘1米，所以1米乘1米咧就係640個 acre 啦。好啦，一個 acre 係43560個 square feet， 咁啊，我哋又記住咯喎。咁另外我哋要記，其實記係記3樣嘢嘅啫，好簡單嘅啫。你只要記熟咗1 acre 係43560，第二樣嘢咧就係1 mile 係5280個 feet。嗱，1 mile 係一個長度嚟㗎，5280係4個數目字嘅啫 ，feet， 咁咧你就認到咯。好啦 ，acre 係一個 area 嚟㗎，43560係5個數目字，所以咧5個數目字係即係多啲啦、大啲啦，所以佢係一個平面，一個 area。好啦，嗱第一條 formula 再講一次，1 acre 係43560 square feet。第二條 formula 1 mile 係5280 feet。第三條 formula 更容易，就係3尺係1個 yard。你只要記住呢3條 formula 搞掂。當然啦，而家開始問咯喎，佢就會問啦，佢問你1米乘1米 ，which is 一個 section 係幾多個 acre？ 咁好簡單，頭先講過一個 definition 嘛，640個 acre 啊嘛。咁嗱呢個就係死記啦。但係其實佢話一個 section 係640個 acre， 呢個就唔係以運算嘅嘢嚟噶嘛。好啦，佢問你1米乘1米係幾多個 square feet？ 咁你咪640乘5280同43560咯。咁呢個就焗住一定要識啦。咁就係咁咯。嗱好啦，再第二樣嘢咯喎，佢咧好多時會問你嗱，以下有4個 answer。邊一嚿係最大？再講一次，以下係4個 answer， 邊一嚿係最大？嗱，我好簡單咁樣問你啫嚇。首先就係話一個 section， 第二個答案咧就係一個 acre。咁你講俾我聽邊個大先 ？section。冇錯啦。好啦，第三個喎，難少少咯喎。佢話一個 township。一個 township。係啦，一個 township。究竟一個 section 大，因為一個 township 大咧？township 啊。冇錯啦。一個 township 梗係大過一個 section 啦，因為一個 township 個 definition 係咩啊？係6米乘6米 ，which is 36個 section。記得嗱 ，township 即係好似太空船咁樣，係一隻 ship 嚟㗎。ship 前邊叫做 section front section， 中間叫 middle section， 後尾叫 rear section。所以 ship 永遠都係大過 section 嘅。ship 係幾多米乘幾多米啊？6米乘6係 very good。全個加州有幾多隻船咧？幾多隻 township 咧？只係得3個嘅啫。考唔考咧？希望佢唔考啦。以前我唔識我都考到，所以唔緊要㗎。就聖 Bernardo、Humboldt 同埋嗰個叫 Mountain Diablo 3個 township。咁而喺呢個咧，佢又有個圖啊嘛。佢通常最常用問嘅咧就係話，佢係打蛇餅咁樣嘅啲 section。Section 1、Section 2、Section 3、Section 4、Section 5。5跟住 Section 6。當佢7嘅時候係喺6嘅樓下，7、8、9、10，如是者咁樣打蛇餅嘅。咁佢有陣時會問你 Section 7係喺邊一個嘅？嗱，再講一次 ，Section 7樓上係邊一位？咁我哋嘅答案咧就係 Section 6啦，係啦。就基於佢呢度打蛇餅嘅關係咧，佢有陣時咧就唔係問得咁淺喎。佢問你 Section X 唔係 Section 6嘅左邊係邊個？咁咧左邊你睇下，咦去邊咧？原來就係 Section 1，就係人哋嘅 Section 1，係第二個 township 嘅 Section 1，係啦。咁所以你咁樣咧就會好易明啦。咁佢簡單就咁問啫。佢有啲就問你 Section 6嘅樓上係邊一個？咁原來咧樓上咧就係樓上就係37。嗱呢度因為呢個30應該係36嚟嘅，因為打蛇餅咁樣咧，啱啱去到36喺呢度嘅，所以樓上6咧就係36啦。如是者咧，你睇呢條題目最緊要咧，見到呢啲咁嘅題目，首先喺你自己張草稿紙度寫低晒1、2、3、4、5、6，寫咗個圖出嚟先。一望住一做，我哋唐人一定識嘅。第三就講咗啦 ，township 係大過一個 section 啦。嗱，而家又問你咯喎，例如話5280乘5280，
5280 feet 乘5280個 feet 大啊，一話係一個 section 兩個 section 大。咁答案咧嗱，5280我哋知道係幾多 mile 啊？5280個 feet 係幾多 mile 啊？一個 mile 係啦。咁嗱，5280乘5280，我哋咪知道係1米乘1米咯。咁咪即係所以2個米乘2個米，即係2個 section 係大過1個 section 咯。就係其實佢就係考呢啲啫嘛。係啦，咁主要我哋個運算咧就係你認得頭先講個3條 formula 係1米等於幾多話？幾多個 feet 啊？1米係幾多個 feet？ 5280係啦，係啦，一個 acre 係幾多個 square feet 啊？43560係啦，560係啦，43560。你基本上由而家開始朝早咧就43560、5280、43560、5280咁就得㗎啦。咁咧跟住第3條 formula 就一個 yard 係3個 feet。嗱佢又點問你咧？佢就會問你，而家有一個 square yard， 佢係幾多個 square feet？一個 square yard 係啦，嗱，我哋知道一個 square yard 咧，其實即係1 yard 乘1 yard。咁我哋既然知道1 yard 乘1 yard， 一個 yard 係幾多 feet 話？一個 yard 係3個 feet。OK。3個 feet，咁所以咧一個 square yard 咧就係9個 feet 啦。好啦，原來咧仲有一個深啲㗎，就係咩咧？當年啊，我唔知係1 yard 長定係 feet 長喎，我記唔到喎。終於我就諗到個辦法記啦。點記咧？而家今日我講俾你聽，希望你記住呢個故事。我而家有隻腳板，feet 其實係咩？一個腳板啊嘛，大概1尺就係一個腳板尺啫嘛，一板啊。呢個就叫三隻腳板，就等於一個 yard， 一個後 yard， 一個前 yard。行3步就去到後 yard。好啦，或者係第二種嘅説法咧。